大家好啊，張木頭房地產經紀小林啊，今日呢期咧都係睇華富廣場嘅。點解呢？因為呢個地理位置咧係距離火車站最近嘅一個小區啦，而且呢套都係比較拎不入住，唔需要再話添置所有硬件噶啦，拎件衫咧就可以入嚟住噶啦。沙發啊，同埋我哋開間係去到一個大概3米半一個距離。呢邊我哋採光窗咧都係對住我哋中心區位置，所以呢邊咧係比較安靜少少㗎。而且呢個單位咧，而家我哋 total 搞掂總數都係58個啊！當然啦，可以傾啊。佢哋睇啱現場，我哋可以約業主當面再劈價錢嘅。而家呢一套咧，相對上一期咧，佢就係冇咁多櫃咯。但係整體空間咧，你會大好多啊！呢邊上一期有櫃有酒櫃之類嘅，呢個就未有啊，未裝。所以睇下你中意邊種裝修風格啊！而家呢個廚房空間都係做咗 L 字形嘅，而家全部通天然氣啊嚇，3件套齊全，而且我哋呢個單位咧紅本喺度啊！今日你過嚟睇啱咗，下晝就過戶到你名下，紅本在手嘅。睇到我哋原裝呢種係3房2衛嘅狀態，然後而家呢個咁嘅單位咧係做咗3房1衛。我哋呢間客房咧都原裝咁嘅位置㗎啦，可以放埋衣櫃喺呢一邊啊！我哋可以直接叫人訂做又好，買個翻嚟都好夠位㗎。而家呢個工位咧就未做乾濕分離咯，但係我哋呢個尾縫啊，同埋我哋瓷磚上牆啊都做得 OK，手工細節都還 OK，接受到嚇。呢邊睇睇我哋呢個細房，呢邊就做咗一個訂做嘅衣櫃喺度到頂㗎啦，然後呢個露台位置都係對住我哋一個中心區位置嚇，所以整體係比較安靜少少。如果呢個 total 總數50零個咧，睇你嘅上一個裝修靚仔啲。但係空間感會少啲，因為佢櫃比較多啊。但係呢個咧就係比較少啲，所以整體一個實用空間你睇上係比較闊落少少。主人房呢邊睇睇，而家都啲床咧都係新㗎啦嚇，1.5米床又有採光窗，原裝係帶套間㗎。而家做咗一面嘅一個儲物空間啊，全部都係訂做嘅呢啲櫃 OK 嘅。而家因為應該裝修咗冇幾耐，我入嚟都係冇異味咯，聞唔到會有異味咯。OK 嘅，都係新框框嘅。而家總數係 total 58個可以上車，有興趣你哋睇睇現樓。